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阿斌。呢一期嘅視頻咧嚟到呢個惠陽高鐵站區域咧，同大家介紹一套二手筍盤嘅。呢一套二手筍盤咧就係我身後嘅呢個南方明珠花園啦。係啦，今日咧呢套單位咧係入證面積咧97.44平方，總價僅需要60萬，帶埋呢個精裝嘅。係啦，同埋贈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啦。呢一套單位咧，亦都可以上會嘅，首期只需要幾萬蚊，月供咧大概每個月都係2000蚊左右嘅首期就可以擁有呢一套單位啦。好啦，頭先同大家講咗咧，係非常之近嘅呢個高鐵啦，係啦高鐵站咧就係呢一個方向過去，大概咧車程咧只需要7分鐘嘅車程，步行過去咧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啦。係啦，步行嘅10零分鐘嘅路程啦，然後咧。就係門口嘅呢一個巴士站就可以乘搭呢個巴士到呢個惠陽高鐵站噶啦，係啦亦都另外一個呢一邊咧身後呢一個巴士站咧就可以乘搭呢個巴士到達呢個沙田地鐵站噶啦，車程都係呢個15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呢個沙田地鐵站，係啦同埋同大家介紹下啦，除咗呢個交通非常之方便之外咧，周邊嘅配套咧亦都非常之成熟，非常之齊全嘅。就係出面紅綠燈呢個位置出去就係呢個開成大道啦。開成大道南邊咧就有呢個天虹商場啦，同埋呢個大潤發超市嘅，都全部都集中喺呢一頭噶啦。平時咧，如果中意呢個飲茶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喺呢個富康酒店樓下飲茶嘅，係啦。周邊嘅呢個配套咧非常之齊全，然後咧呢個醫院。惠陽第6人民醫院咧，亦都喺呢附近噶啦。如果呢個車程咧，都係呢個5分鐘左右嘅車程，步行都係呢個8分鐘左右嘅路程，就可以到達呢個惠陽第6人民醫院噶啦。係啦，周邊各方面嘅呢個配套都同大家介紹咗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就上樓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套精裝單位。好啦，我哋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啦。呢一套單位入證面積係呢個97.44平方嘅，總價60萬。各方面嘅裝修保養都非常之可以嘅。係啦，我哋同大家睇下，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客廳嘅部分啦。客廳呢個部分咧，牆身呢度咧可以睇到咧，佢唔係呢個牆紙嚟嘅，佢係當時做呢個藝術漆做上去嘅。係啦，全屋咧都基本係呢種裝飾嘅嚟嘅。係啦，可以睇到咧，天花各方面嘅呢個。都係以前嘅呢個石膠邊天花嚟嘅，電視背景牆咧都係呢個瓷磚上去嘅，係啦目前咧就連埋呢個家私電器一齊去嘅。好啦我哋客廳出到嚟咧就係呢個正朝南向嘅呢個陽台啦，係啦陽台咧基本上都冇咩遮擋噶啦，前面咧有少少，不過都係唔係擋實晒嘅。並且咧，我哋而家呢一套樓咧唔係頂樓嚟嘅。好啦，同大家講下啦，喺呢個高度咧可以睇到前面嗰邊咧就係通往呢個惠陽高鐵站方向嘅，係啦然後咧惠陽高鐵站方向咧就可以乘搭呢個高鐵啦兩個站，一個站深圳，兩個站到香港西九龍嘅，亦都可以喺呢個門口乘搭呢個新惠2線嘅巴士到達呢個沙田地鐵站嘅，車程都係15分鐘左右嘅。呢個地段咧，除咗呢個交通非常之方便咧，周邊嘅各方面嘅呢個生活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前面咧就有呢個街市啦，買餸就喺前面嗰邊就可以噶啦。係啦我哋翻屋裏面咧，同大家繼續介紹下呢間屋嘅。係啦呢啲歐式嘅梳化各方面咧都保養得非常之 OK 嘅，基本上咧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餐廳嘅位置啦。目前咧佢就將呢個餐台擺放到呢一度嘅。呢一邊咧就定製咗呢個餐邊櫃可以擺放呢個紅酒嘅，各方面嘅空間內籠都非常之大嘅啦。係啦我哋入嚟呢邊廚房睇下。廚房呢一邊咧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然後咧呢個位置有一個廁所，係啦。出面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麻煩攝影師去影一影。係啦休息區咧就呢邊呢一間房咧係2個廁所嘅。呢一邊咧就係第一間房啦，然後咧。呢一邊咧有一張長嘅呢個書台啦，出面嘅景觀咧都係完全冇遮擋嘅，視野都非常之靚。係啦同大家講下啦，除
牆身咧都係做咗呢種藝術漆嘅。呢個門咧，全屋嘅門咧，房間嘅門咧都係呢個白色嘅房門。係啦第二間房嘅朝向咧一樣都係冇遮擋嘅。係啦呢邊咧就有呢個飄台櫃嘅下面咧全部做晒呢個櫃嘅飄台，當年就剝咗嘅。呢一邊咧就有呢個衣櫃啦，到頂定製嘅衣櫃，空間都非常之大嘅。呢間就係呢個主人房啦。入到嚟咧，右手邊就係呢個衣櫃啦。呢一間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嘅廁所，細細地，不過各樣功能都俱全嘅。係啦呢一度咧就主人房啦，呢個飄窗台咧都係有嘅，下面係呢個櫃。呢個係朝向係朝呢個南向嘅，同陽台係一樣嘅。係啦呢一套單位咧入籍面積97平方，總價60萬。係啦，如果咧各位觀眾咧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我。呢一套單位咧，除咗呢個交通非常之方便之外咧，周邊嘅呢個各方面嘅商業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嘅。係啦呢一期嘅二手筍盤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各位觀眾下一期再見。